每一樣佛法，如果令到自己咧能夠好豁達、好開心嘅，你就點樣咧？去追求、去投入、去深入。佛法嘅深入咧，要有幾種原則嘅。呢幾種原則咧，喺學佛裏邊咧，我哋叫做三法印。呢個三法印咧，就好似一個咩咧？一個咧印鈔，能夠套入喺我哋學佛裏邊，點樣去融入喺生活修行當中。咁呢三法印裏邊講嘅咧就係第一，諸行無常。諸行無常就係所有事事物物咧都會有變異嘅，當自己亦會有點樣啊？亦會有咧轉變嘅，好都會轉壞嘅。但係好嘅轉壞當中，我哋所知道咧，呢個就係叫做人生嘅無常，係經過生老病死苦。喺生老病死苦嘅過程當中咧，我有體驗到人生嘅無常，從而咧我得到好多個增長。因為點解咧？我能夠抵禦到無常。第二，我哋要學咧就係諸法無我，一切法、一切事事物物、一切因緣因果裏邊，都係咧冇一個實質嘅因緣嘅定論。我哋有話此生故彼生，此滅故彼滅，即是生同滅係一個過程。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喺佛法裏邊就叫我哋咧要去珍惜，要去珍重，然後咧去點樣去延續呢個因緣，就唔係呢一件嘅物件，令到我哋做到就係咩咧？涅槃寂靜。涅槃寂靜，涅槃呢個字解作圓滿寂靜，能夠咧全念於咩咧？三寶當中。我哋時時刻刻都唔會遺忘咗三寶嘅功德力，三寶嗰種嘅堅固力，三寶呢個信願力，我哋能夠培養到一種嘅力量。呢種力量當然唔會傷害到別人，亦唔會點樣啊，令到自己好唔舒服。呢種力量係叫做清淨自在歡喜嘅。所以我哋念誦經文、禮懺，我哋要全念三寶嘅心，仰仗三寶嘅力，去加持我哋每一位嘅人，令我哋能夠將個心性增長。心性增長就能夠咧涅槃寂靜。所以喺呢個三大原則裏邊，我哋能夠深入佛法咧，你就冇錯噶啦，唔會咧脫離咗佛法嘅軌道，能夠咧從而咧重返我哋叫做咩啊？正確嘅路途，我哋能夠確立我哋咧正確嘅人生。咁希望你哋咧大家努力，我哋咧稱念咧藥師佛嘅聖號，然後持念藥師咒，令到我哋生起三寶嘅加被力，能夠專念受持，令到我哋每個人嘅生活更加之咧安穩。阿彌陀佛。